喂，大家好，我係 Terence。今晚咧呢個3月12號夜晚咧又有呢個谷草 A 欄9場賽事噶啦。咁就唔好意思停咗一排啊，因為喺度研究緊啲足球博彩。而家翻返嚟賽馬呢個領域，再同大家講下今晚啲馬先。又係一向個做法啦，一次過講晒佢。我未有資格做會員啊！如果你想我變成有會員制收會員嘅，咁啊多多支持啦嚇，訂閱啦，share 出去啦嚇，咁啊冇所謂嘅，大家傾偈咯當。好啦，咁啊入正題啊，冇咁多啲恭維説話啦。頭場就5班跑呢個1000米。如果大家好記性咧，記得嗰日咧，又係5班谷草嚟嘅，跑唔知1000啊，好似係1000啊。謙謙君子周俊樂騎咧，咪3隻馬都坐波士，俾人鬧到趴喺度嘅。咁而家我想睇翻隻謙謙君子有幾多倍啊？而家隻謙謙君子咧10倍。用咗蔡明少，仲有個檔比較好少少啦，9檔啦，即係有啲空位走賺下。咁你而家見到我呢個 Excel 表咧，如果係白底嘅咧，就係我揀嘅馬嘅。咁呢場馬會揀妙玲瓏啦、謙謙君子啦、遙遙直上、遙遙日上同埋呢個前鋒嘅。咁啊，簡單解釋下啦。謙謙君子我覺得係呢一班，佢升唔到上去㗎啦，永遠都係喺度熬㗎啦，即係呢啲叫做咩？無限輪迴噶啦，咁啊搏一搏啦，咁啊有10倍，係咪先？嗰陣時我哋都有份買到20蚊噶啦，係咪先？幾大都要連仔大乸攞緊翻嚟啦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咧，我睇過啲最後嗰600米嗰啲時間啦，同埋佢哋啲走位咧，我就會揀前鋒啊，又係冇保留噶啦，即係1000亦都係。即係死路程咁滯㗎啦！今次啲對手，麻麻地咯，即係啲新嗰啲 J 步馬，一石二鳥啊，遙遙日上啊，有主有心意啊！咁呢個個都話今晚羅富全會大舉出擊嘅，但係我成日都係講嗰句，羅富全嘅馬咧係離冷不離熱嘅，熱門真係冇買，係啊，真係冇買。即係好似啱啱嘅唔知幸運遇見係贏完再贏幾多倍啊？差唔多9倍10倍嘅，真係熱門唔好掂羅富全啲馬。咁啊，前鋒要啦，即係前邊有開心馬做步速啊，有怡琪之寶做步速啊，一定快啊，利後追嘅，加埋鑽石翱翔都係喺前面放㗎啦。湯普森係一個比較差嘅騎師嚟嘅，咁就冇難就更加隻馬就死硬㗎啦，所以我唔會買鑽石翱翔嘅。遙遙日上試過有一次夜馬谷草第一場咧，係落重飛跑咗個 pace，即係之前係完全冇表現嘅，後尾跑咗個 pace 翻嚟，跟住又即刻冇飛唔到就馬唔到㗎啦。咁你叫我黃色呢啲咧，其實就係我所謂嘅師徒機制啊。咁阿毛偉傑跟過容天鵬噶嘛，咁大家都師承蔡約翰嗰套噶啦。咁成日大家應該係系統嚟嘅，一個系統嚟嘅，加埋蔡約翰。咁所以妙玲瓏輸過2次啦，我自己都要買噶啦。所以就妙玲瓏1號、3號。謙謙君子6號要日上同埋12號前鋒。如果你想一定要揾隻 win pair 嚟買嘅，就1妙玲瓏或者係6號遙遙日上咯，係咯。好，第一場講完啦。第二場咧就4班1650米嘅。咁你見到我 highlight 咗6號寶城智星啦，8號極速滿貫啦，9號美麗歡星同埋12號飛馬將軍嘅。咁
寶城智星其實係即係好似我一向嗰個定律啦，就係啲新勝嘅追步馬咧，佢好易就會贏第二場嘅。咁同埋佢嗰個跑法咧就比較機動啦，唔需要話係去留，亦都唔需要去放，可以快跟嘅，跟翻嚟嘅時間都唔錯。咁當然啦，永遠都係有人搞局噶啦。即係其實我哋最慘就係唔知道嗰場馬邊個神經刀走出嚟扯，即係辣隻慢放嘅前領馬嘅。咁啊，一有湯普森我其實好驚嘅嗰場馬，有黃志雲我又好驚嘅，應放唔放嘅。咁啊，朱麗麗贏過佢啦，90幾倍，咁啊揾佢做膽啦。極速滿貫喺1650米係好準嘅，咁啊唔需要擔心啊。艾杜拿中意冷食嘅呢隻馬，草煲都唔熱㗎啦。咁啊，亦都今季贏咗一次啦。支步馬都唔好睇小佢啦，因為遇着形勢上幫到佢啦，譬如有快步速啦，個磅又唔太重啦，檔又靚啦，其實係絕對有權可以衝入嚟嘅。美麗歡星其實我係投降嘅呢隻馬，我唔佢雖然冇話跑過頭3名啦，即係今季最叻就跑第4，但係其實佢個走位亦都算係OK 嘅，即係又係唔需要留到太後嘅，咁同埋就會末段有啲衝刺力嘅，所以都 OK 嘅，所以我都會揀呢隻。同埋你揀得無偉傑嘅馬，你就一定要睇埋告東尼啲馬嘅，呢個係即係常識嚟㗎啦。OK， 飛馬將軍轉倉操都冇操就贏啦。其實如果係真正落功夫去，其實佢同論文嘅情況差唔多。其實就係喺舊馬房嗰度，其實係一路輸一路減分咧。徐宇石接手都贏嘅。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咁其實而家無偉傑嘅馬其實都大部分都已經贏到去個分頂嘅，所以你見到立百川又贏唔到啊，魔術控制又贏唔到啊，但求開心又贏唔到啊。佢又唔急嘅，即係總之用翻自己原本隻馬應有嗰個水準去跑翻出嚟。咁你係信一啲正常嘅練馬師咯，即係唔係話燉馬嗰啲咁嘅爛攤咧。咁其實飛馬將軍都要拖嘅。咁所以呢場馬咧就係6號寶城之星、8號極速滿貫、9號美麗歡星同埋12號飛馬將軍。因為搏到季中季尾嘅時候咧，其實廝殺完咧，你個磅咧其實係有明顯影響嘅。即係發力嗰下咧，即係你其實做運動咧都一個常識嚟啦。做運動你如果係枕住係高強度嘅運動咧，其實如果你唔俾佢回一回氣咧，會傷嘅，真係㗎。最起碼個馬腳會傷先啦。咁所以輕磅係要優先考慮。所以今晚我都係揀啲輕磅馬多啲嘅，啲頂磅馬都係麻麻地。好，第2場講完，第3場啦，4班1200米。呢場咧其實就係我會試下買啲冷門嘅。先講隻電玩精英，隻電玩精英咧，睇下先啊，我抄翻條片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其實佢跑過2次咧，布文騎一次，拉到好後，咁正常衝上嚟啦，即係好油嘅嗰場馬，其實似係教緊馬咯，太大精神好犀利啊嘛，咁啊都冇飛嘅嗰日，佢幾多倍啊？35倍嘅。咁第2次咯，即係最近嗰次咧就用莫亞騎嘅，唔係 sorry 係用馬坤騎嘅。馬坤咧就係反而試下將隻馬懟前啲嘅，但係懟前啲咧就會因為佢望咗空啊，喺外碟望空啊，所以其實係唔暢順嘅。我哋睇翻嗰個情況啊。嗱，其實你睇翻咧，呢度灰馬呢隻，其實咧佢係因為有位啊，咁啊俾佢拱前啲啦。但係拱前咗之後咧，其實佢係有少少咧，呢度咧係有少少個姜口唔好嘅。同埋嗰陣時我唔知佢發生啲咩事啦，唔知想出定想入咧，係挫一挫個馬口啊！呢度啊，
唔知想出定想入啊，其實搞到隻馬好混亂嘅。咁咧基本上就冇集中精神去競跑嘅，咁啊冇啦，輸硬噶啦，呢度俾你買都唔買啦。但係問題就話隻馬係仲有啲衝刺力嘅，就唔係話跟跑嘅，係 OK 嘅。咁咧我俾你睇條片，其實就想話翻俾你聽咧，呢隻馬係佢喺度教緊馬嘅。咁啊，布文又肯騎翻上去，同埋呢隻馬咁惡搞咧，佢排個12檔反而好事嚟嘅。如果佢中間佢影響到人，好麻煩嘅。咁所以我會揀電玩精英試一試睇下爆唔爆到啦。好精神，葉楚航。其實我買練馬師王，我買咗葉楚航同埋阿賀賢嘅。咁佢雖然出4隻，但係我覺得4隻都有機會攞到分嘅，因為冇咗潘頓咧，其實好多馬咧，其實都係要靠人贏咧，其實係問啲嘅，可以搏下懵嘅。OK 啦，呢隻我都買過一次。咁啊，標誌啊，就係頭先嗰場馬出閘漏閘嗰隻，後尾佢沿住嗰條欄咧黐條內檔咧衝翻上嚟都近嘅。呢隻一定好難。我就會試下搏下呢啲冷門嘅，我都唔介意啦，都買咗一次啦，咁啊再買多次啦。幸運傳承咧，其實係喺我心目中其實應該係超地呢一班嘅，睇下幾時喐手嘅啫，都係試到準。反而嗱呢啲馬咧，揾啲唔起眼嘅騎師咧，巴道其實巴道同阿方家柏有合作嘅。咁就所以就會揀呢4隻啦。咁第3場講完啦，咁第4場喎，第4場咧有得贏啊丁冠豪嘅，我買過啦。即係隻馬可能啲力仲未上到啊，個膊頭，即係孭住重少少磅咧，其實擔唔起啊。呢場就我會先揀隻電訊龍區，又係葉楚航嘅。因為艾少禮同阿葉楚航啲合作都唔錯嘅，咁就同埋呢隻馬咧係有前途嘅呢隻馬，同埋我覺得阿葉楚航練馬師都開始翻去正軌㗎啦，叫佢今季都贏到超標㗎啦，比起上嗰幾季都，咁所以呢啲馬我覺得佢唔會玩嘢嘅。咁啊兩師兄弟啦嚇，咁啊都要兼顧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要嘉應威風啦，容天鵬呢隻啦。上次跑沙田咧，佢又跑阿周俊樂就跑到論盡咁啦，因為佢前面有另一隻嘉應啊嘛，喺前面放啊嘛，佢又唔想自己同主馬兩個喺前面互燒嘛。咁但係你問題就係、佢轉彎到直路嘅取位係非常之論盡啦，咁啊連個批都輸埋啦。我嗰日係買嘉應一單 Q 一棍翻嚟，咁啊一個跑第唔知跑第1啊，咁一個跑第sorry， 總之就兩隻都穿唔到 Q 啦。另外有一隻城中勇士12號，成日俾人睇少嘅，即係處女馬嚟嘅。但係終於淪落到咁輕磅咧，加埋呢場馬啦，有號霸王啊，有啲輕鬆大笑啊，新力嗰啲一定喺前面走啊，越走越快。咁一嚟扯散啲馬群，二嚟咧可以唔需要轉咁大個彎都可以喺中間揾到位衝咯，去騎上嚟啦。咁啊田雞 OK 嘅，你又唔諗住佢要贏嘅，搏條 Q 啊，搏條位置 Q 咁可以嘅。咁所以第4場我會揀4，有德盈5，電訊龍區10，嘉應威風同埋12，城中勇士嘅。好啦，到第5場啦。第5場咧就4班跑1里1650嘅。咁呢場馬就代表性高啲嘅，因為1、2、3、4有6隻馬係今季贏過，有一隻就贏過2次嘅，就係追風。論文睇下你中唔中意啦，我就覺得佢會好似爆笑咁樣咯，
贏完一場之後，跟住就全部都係批咯，因為佢個分就係呢個分咯，就係呢個50零60分咯。一遇到一啲好少少嘅新嘅J 步馬、K 步馬，其實佢冇力招架，因為佢係咩重磅同人鬥啊嘛。咁咧呢場馬咧，其實係全部都係邊線嘅。第一隻我揀嘅就追風，追風今季贏過2次，咁啊羅富全馬房嘅，咁但係咧啱啱我買嗰次佢就跑第6。其實咧，如果計嗰個機動性，佢會係可以嘅，因為佢唔需要留到太後，都有一個衝刺力嘅。咁另外我會揀君智勝啦。其實君智勝喺個步速個數據嚟講咧，佢係個末段係做得幾好嘅，都 OK 嘅。咁啊，今晚我覺得係利後上咯，咁啊，所以會睇重啲輕磅嘅後上馬多啲咯，同埋阿明輝騎啊嘛。上次要贏噶啦，嗰次跑第2嗰次，跑第3嗰次贏唔到。我覺得阿葉本輝嘅馬可以 keep 到一個好長時間嘅好狀態，所以應該要再買多次嘅。另外就閃亮老窩啦，無畏傑加班德禮啦。啱啱前嗰幾期嘅谷草第一場5班，又係呢個組合贏咗啦。呢個組合應該會係一個新嘅組合嚟㗎，因為有陣時阿蔡明紹未必啱跑一啲需要啲硬功嘅騎師騎嘅馬，佢係嗰啲道中甚至乎係前領嗰啲嘅道中。咩叫道中咧？就跟住5、6位，跟住轉彎加油，跟住直路通常都係頭嗰3、4隻嗰種跑法就啱阿蔡明紹嘅。好少蔡明紹可以後上，即係一夜鏟贏晒，即係佢唔係何澤堯嚟嘅。班德禮就比較彈性啲嘅，放頭又得，道中又得，後上又得，咁啊 OK 嘅。咁啊都會揀埋11號嘅閃亮老窩啦。咁所以呢場馬咧就4啦，追風啦，8號奮鬥輝煌，9號君智勝，11號閃亮老窩。好啦，第6場啦，第6場就4班1200米。嗱，呢場咧，可能你哋都會揀嗰啲前領放頭馬，同埋阿羅富全初出嗰隻紅衣醒目嘅。我冇問題。如果你揀佢咧，我就建議你單 Q 噶啦，納德駕駛一 Q 翻嚟噶啦。通常如果咁嘅形勢咧，就係納德駕駛喺前面做步速，佢就 sit 喺佢後邊，跟住直路睇下可唔可以一 Q 翻嚟啦。咁但係今次應該就未必可以一 Q 翻嚟啦，分分鐘位置 Q 都可能冇啊。第一隻揀到運來5寶，由鄭俊偉轉咗過嚟，都唔到你唔服啦，贏咗2場啦，同埋好有說服力即係贏得好有說服力嘅，即係呢一班絕對夠抽有餘嘅。咁啊，會唔會明輝孖寶啦？咁啊，可能會係，同埋應該如果跑出去幾好分嘅。咁啊，另外一隻咧就我上次買佢9優初出嘅精英勇士，即係喺沙田試過跑新馬賽咧，試過撞人定唔知俾人撞咧，成日想告人攞翻個第1名啊，唔知攞唔攞到啦。我睇翻個記錄先啊。新馬賽嗰陣時咧，就試過咁樣嘅，俾聖托里尼即係唔知干擾定 cut 咗佢位啦，跟住就輸咗少少啦，嗰大熱門輸嘅。咁啊，跟住啱啱今年2月19號復出跑花湖谷嘅，咁跑得唔錯喎，我覺得衝得唔錯喎，同埋個時間咧，同啲舊馬其實係不相伯仲嘅，唔錯噶，同美麗緣分嗰啲 level 啊，咁啊，所以真係唔好睇小佢啦。咁就精英勇士要揀啦，運來寶要揀啦。
光輝所願，光輝所願贏過嘅，同埋贏得好有說服力嘅嗰場馬，係贏嗰個睇下先啊。光輝所願咧係贏阿賽嗰日嗰隻阿布文塞車大熱門嘅，贏首飾天空嘅，贏得好有說服力嘅，咁所以佢又係可以跟前嘅，所以又冇蝕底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所以要買咯，可能買 Win 都得㗎。其實124磅，希威森就殺得盛起啦。咁呢個奸狡組合就成日都要提防啦。另外就時間寶啦，時間寶係純粹係我覺得隻馬係搏冷腳咯，唔係話可以跑到頭兩名咯，係搏冷腳咯。應該幾好分嘅，咁所以我呢場馬就係第6場咧，就1號運來五寶、3號精英勇士、9號光輝所願同埋11號時間寶嘅。日馳千里同埋知道長勝，因為我覺得日馳千里太重磅啊，同埋啲點解唔用輕磅嘅見習生跑咧？點解用布文跑咧？我最驚就係見到布文成日放到入直路咧，放遠晒手腳入人過嗰啲畫面，好恐怖嘅。知道長勝唔係唔得嘅，但係就一定熱門咯，同埋幕後好中意倒水咁倒嘅，所以其實呢啲一定係拖我哋，唔可以當重心嘅。好，講完，快啲啦！第7場就係半個鐘啦。第7場，哇！呢場啊真係難揀啊！好難揀啊！嗱，因為年少多好就一定1200好問噶啦，即係企喺度咁滯噶啦，仲要135磅。Eason 搏咗好多鑊噶啦，咁啊睇下你有冇韌力堅持埋呢場啦嚇。我就會揀首選就揀橫看今朝嘅，因為阿何賢啲馬咧其實佢其實應該咁樣講。何賢贏得嘅馬咧，一定係好穩陣先至贏嘅，佢唔會搏嘅，即係得嗰4-5分優勢咧，佢唔敢去搏嘅。你見到橫看今朝嗰啲咧，衝贏人咧，其實佢係有把握去衝贏人嘅，咁即係話喺個分數上面同個狀態上面都預備好晒先至去搏命，所以咧佢衝再出咧就乘住嗰個，因為佢反而佢啲馬啲狀態好難操得起嘅，我唔知佢個馬房係咪啲特色嚟嘅咧，即係谷完一輪咁就可以放暑假，跟住又再嚟過，趁佢好啊買啦。下次分分鐘跑包尾嘅呢啲馬。咁啊潘明輝，哇又係明輝，我至愛嘅本地騎師，咁啊要幫襯下啦，係咪先？所以係我騎師王都買咗阿潘明輝嘅10幾倍啊，快啲買啊！咁啊，另外6號告東尼嘅佛亮老窩啦，7號天竺貓啦，即係呢隻真係神馬嚟嘅，又翻嚟啦，跑自己嘅咋，冇乜特別嘅咋。其實對住年少多，佢都跑贏過啦，佢贏過好多3班惡馬㗎喺1200米，所以你唔可以抌低佢嘅。仙路迎樂第4隻，呢隻馬絕對可以跑快活谷，你放心。我好負責任咁答你，一定得。但係田雞嘅尺寸啊，攞位啊，係你睇下個賠率可唔可以俾翻你咯？即係嗰種風險。如果呢隻係變咗臨場大熱門咧，我都係建議你用翻橫看今朝做膽算噶啦。好啦，講完最後2場啊，第8場3班1200米。實力加，正如我頭先咁樣講，何賢咧嗰啲馬咧係得嘅話咧，你唔怕再繼續買嘅。就算可能呢場可能跑第5、第6、第7咧，佢下次都
喺短期內1-2個月內咧，其實你可以枕住去啄佢啲馬嘅，即係嗰啲有表現嘅馬嘅。哇！上次80幾，好似80倍啊，跑嚟3好似。咁喂大佬，咁佢一定要追保尾㗎啦，追唔追到一件事啫。但係好少學言嘅 K 步馬係咁快嘅，係反常嘅。咁所以呢隻馬應該有一定嘅優勢喺呢個班裏邊喎。咁啊，睇下田雞造化啦嚇，可唔可以顛到呢度整口孖寶啦？第7、第8場啊，無限美麗，可能你哋會覺得呢啲都係 pace 馬，但係正正就譬如有孭飛嗰啲咧，都係啲即係妥妥嗰啲咧，呢啲咁嘅中流砥柱咧，係有機會可以取而代之嘅。影贏你咪得咯，影贏個鼻又係贏，影贏個嘴又係贏，係咪先？艾杜拿同田雞，咁你揀啦。如果大家都係5蚊，即係1賠5嘅，咁你買邊個啊？我買艾杜拿都唔買田雞啦，係咪先？我買好多次田雞騎師王噶啦，都嗨晒嘢噶。艾杜拿起碼中過2鑊啦。咁所以就5號無限美麗啦，6號實力加啦。咁另外啱啱贏完嗰隻領航才子咧，都要再買嘅，因為難得呢個馬房嘅馬贏得嘅咧，都應該係超10分到15分噶啦。咁啊，另外就勁進非凡啦，呢隻馬要交代噶啦，如果唔係又拉走噶啦，冇可能嘅，次次衝得咁勁都成日都跑唔到嘅，唔知佢做乜嘅。咁所以呢場馬咧就5號無限美麗、6號實力加、9號領航才子、10號勁進非凡。好啦，多謝大家聽到而家，聽埋最後呢場，咁啊大家可以去安心去選擇你嘅投注個策略啦。尾場3班1800米，哇！隻我都買過，其實你睇翻我呢度咧，全部有晒 record， 即係話隻我都曾經投注過嘅。咁你如果叫我揀，我揀快路咯，同埋北海道咯。因為如果係呢個叫做音樂椅嘅理論咧，啲新朋友咧，你俾佢贏下嘅，咁啊快路啱贏咗啊嘛，咁啊似啲噶啦，咁啊北海道咯，係咪先？北海道啦，北海道做膽啦，加埋阿冰輝賀賢啦，係啊，賀賢都可以買練馬師王嘅 ，OK 嘅，30幾倍好似，咁啊30幾冇30幾係嘛，10幾啫嘛，再 check 啊，咁啊逐步贏，我贏過2次啦，今季冇所謂啦，咪繼續跟進咯。一起美麗咧，其實係因為系統裏邊嘅成員啦，逐步贏嘅系統成員啦，快路嘅系統成員啦，同埋咧一起美麗應該係上次咧佢贏嗰個姿態，我覺得係佢仲有加速力嘅，入到直路佢嗰條快跟外2碟啊，好似我冇記錯，但係翻嚟都仲有。末段加速力咧，其實呢隻馬應該係有用嘅馬嚟嘅。佢話同盈益線去比咧，我覺得佢可能會好過盈益線添，將來。但係目前嚟講就邊線咯，大家 level 咯。咁盈益線都贏過2場啦，佢都自己都贏過2場啦。咁其實如果盈益線偏熱嘅話咧，我建議你買10號一起美麗嘅，咁所以呢個尾場3班1800米我就會揀6號快路啦、10號一起美麗啦、11號北海道啦，同埋12號逐步贏。因為去到季尾、季中、季尾開始咧，其實磅位係有一定嘅影響力嘅。你睇黃寶利嗰10磅就知啦。唔到你否認呢樣嘢嘅，因為我哋其實講緊計分咧，其實都係反映翻喺個磅位嗰度嘅啫。如果你分已經減咗有一定優勢，再加埋有磅位上面嘅優勢咧，其實你嘅勝出率或者入 Q 啊入 P 嘅率咧就會再高啲嘅。
咁當然都要加埋檔位啦。哇，好啊，講咗半個鐘啦。咁今日就講晒我所有揀嘅馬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喺當中諗到自己嘅致勝攻略啦嚇。贏多啲啦。如果有好消息嘅，不妨喺我個 YouTube 呢條片下邊咧話翻俾我聽，你中咗啲乜嘢啦。咁我都一齊威啊嘛，啱啱先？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